我諗香港冇一間診所同醫院都唔識我 Sandy 咯。我17歲出嚟打滾，30零歲就嚟到呢個牙科。我本身做 marketing 嘅，做一啲文員仔啊，好自卑啊，因為學歷唔好嘛，就匿埋咗喺個窿嗰度做文員嘅。咁啱就牙科一間公司招聘 sales 醫療器械都係打不死嘅行業，因為每個人都需要呢樣嘢。咁我就膽粗粗去試，咁啱當時嘅老細就幾睇中我，咁我就嘗試啦，轉就喺牙科開始咗我嘅職業生涯。我覺得咧，應該年青人應該係諗一個方向，係覺得自己有興趣先去做。冇興趣咧，你會無端端又會想轉行。頭嗰2個月試過鴨蛋之後，我都有業績㗎，已經板板聲㗎啦。面皮厚係我嘅極大優點。最搞笑有一次咧，咁我哋就搞一個 talk 啦，咁個 talk 裏邊咧就邀請好多醫生嘅。當時個醫生準備走噶啦，但係我啊撳住佢個 lift 唔俾佢走。我話醫生唔好走住，唔好走住，聽埋先，唔落單都唔緊要嘅。咁啊留低咗，聽完之後佢話哇係喎筍喎，咁啊最嬲尾佢真係同我落咗單。我哋幾堅持嘅我，咁所以我就不斷去鑽研我呢種咁嘅心態。透過我10幾年嘅打拼啦，我諗香港冇一間診所同醫院都唔識我 Sandy 咯。咁我相信，我覺得我自己人生最好嘅轉捩點應該係40歲，因為我覺得到某個年紀，我覺得人好頑固嘅。但係我40歲，我仲好吸收到新知識，我好願意去學新嘢，同埋但係我又好有體能去跑去做，好有衝勁去跑去攞一啲我想攞嘅嘢。咁所以我喺40至45歲，我覺得我自己喺人生裏邊係幾有光彩嘅，當然而家都有啦，但係我覺得我40至45歲係幾有衝勁、幾有 power 嘅年份嚟嘅。新嘅一年繼續努力，做到最好。